啟德輪碼頭現時有超過60人輪候的士，啟德輪碼頭現時有超過60人輪候的士，直到啟德輪碼頭接載全行該。我有少少瘋狂嘅諗法，想吉車去郵輪碼頭，趁而家又好似有客，有氣券，我就想去下郵輪碼頭接客。咁咧呢個瘋狂嘅決定呢，就係由愉景灣去郵輪碼頭啦，都超過40公里，但係好可惜我係行錯咗，係超過40公里有多添。別人笑我大瘋癲，我笑他人看不穿。不見50豪傑墓，無花無酒鋤作田。咁啊，唔知大家係咪真係覺得我好瘋癲啊？做呢個咁嘅舉動，咁但係我就都好想去試下一次咯，因為即係講多啲啦。其實係我通常都係星期六先開車嘅，咁星期六就好少可會有船去郵輪碼頭嘅，所以我一直都冇乜機會去到郵輪碼頭接客或者送客啦。咁難得今次呢係星期五嘅朝早嚟嘅，咁而又咁啱有一架好大嘅船呢，係好多客落船嚟香港。咁頭先大家聽到個廣播啦，係即係啟德郵輪碼頭嗰邊嘅專程做一條 CO 去做個廣播嚟嘅。咁所以我覺得呢個係一個好嘅機會啦。咁就趁啱啱落咗客又冇乜諗到去做乜嘢，其實附近係有期嘅，仍然可以接嘅，但係我又想捉緊呢個機會，所以咁就決定咁做咯。好，咁就首先條路線呢，就係由出翻去欣澳近迪士尼呢邊呢，先再 U turn， 咁然後就經過北大嶼山公路呢，就離開呢個愉景灣啦，或者欣澳啦，咁然後經過呢個青馬大橋。咁原先呢，應該其實係行翻3號幹線嗰邊出去，去經翻龍翔道嘅。咁但係我行呢度啊，我就轉錯咗路口嚟咗呢邊啦，8號公路即係昂船洲嗰邊。咁就其實已經行錯啦。咁導航就叫我跟住繼續行落去，經過呢個連翔道嗰邊，即係小三嗰邊，先至再屈翻入去。咁我覺得嗰度有一條大塞車嘅路，咁所以我就決定喺呢個位置呢 U turn 翻，然後去行翻呈祥道、龍翔道啦。咁就所以就喺呢邊昂船洲橋落咗去地下之後，就兜翻貨櫃碼頭呢條路呢，再經過幾個迴旋處啦，咁就喺翻呢度上呈祥道，然後再經翻龍翔道去翻啟德嗰邊個方向。咁所以呢度呢，就又行多咗路啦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啲機會其實就即係對我啲睇家嚟講就唔係成日有啦，咁所以就我都希望做一次先。咁所以就做咗呢個舉動啦，呢個壯舉啦。咁啊，絕對唔係因為節目效果先做嘅。咁但係難得咁樣做一次，咁啊都將呢條片記錄翻出嚟啦。好啦，咁呢度經過咗龍翔道啦，喺黃大仙段。咁就呢，而家去翻近彩虹道嗰度，落翻去九龍灣啦。咁呢遲啲呢，我唔知新路出咗陣時候呢，會唔會可以更加直接啲可以去得到啦？都可能會嘅，但係我而家仲未揣摩到條新路點樣，嗰啲行法係點咯。咁而家經過呢個啟德嘅體育館附近啦，好啦，咁然後呢個燈位右轉就進入以前嘅
舊嘅啟德隧道範圍噶啦，喺啟德跑道啊，啟德機場跑道範圍啦。咁而家兩邊咧已經係起晒樓啦，咁就一直行到尾呢度就係郵輪碼頭範圍啦。咁已經開始好多車喺度排緊啦，因為難得嘅大水啦，咁即係意思係好多客啦，咁所以都喺呢度啦。咁啊，其次咧都有多個 bonus 嘅，因為都有個誘因嘅，真係就有戲券派嘅，咁所以都覺得值得咁做咯。咁但係我相信好多人會對我呢個舉動係覺得黐線。不過我就呢方面我都唔理得咁多嘅。咁中間因為咧都要放翻啲車咧，俾啲車落咧，咁啊唔想太多的士壓住喺度，咁所以佢有呢個措施就只有潮水式嘅放行咁樣。好啦，咁而家排到呢邊近呢個上客區啦。咁如果就接柯打客咧，就喺頭先一轉彎嘅時就要上橋嘅，就要挨左邊上橋。咁有機會我真係再拍一條片嘅時候就再講咯。咁呢條片咧純粹講下呢度啦。咁前面咧就會有個哥哥咧準備，如果你去上到客咧，即係準備安排上客，係呢位哥哥，就俾佢聯絡啦。好啦，咁啊終於目標完成啦，我就接到呢個客啦。好啦，咁啊多謝大家睇啦，可以訂閱啦、like 啦、去撳鐘掣啦，同埋可以去即 pay me 課金俾我啦，或者 super fans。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